大家好，我係 Anna，歡迎返嚟羊駝讀書會。喺今日呢集開始之前，我想問大家一個問題：你有冇試過明明好想做一樣嘢，但最後因為驚人哋點睇，或者驚自己做得唔夠好而選擇放棄？或者你有冇試過為咗迎合某個社交圈而將自己最真實嘅一面收埋？如果我有，你有，咁今日呢本書就係我哋最需要嘅答案。呢本書叫 Daring Greatly， 作者係 Brené Brown。呢本書嘅書名係嚟自美國前總統 Theodore Roosevelt 嘅一句演講：The credit belongs to the man who is actually in the arena, who at the best knows in the end the triumph of high achievement, and who at the worst, if he fails, at least fails while daring greatly。 真正值得被記住嘅係敢於走入競技場、敢於冒險、敢於失敗嘅人。Brené Brown 研究咗10幾年，得出一個真相：脆弱唔係弱點，而係我哋人類最強大嘅力量來源。大家對於脆弱呢兩個字，可能第一反應係我唔想軟弱，我唔想俾人睇死。Brené Brown 話：我哋每個人心入邊都有一件隱形嘅盔甲，每當我哋感覺到羞恥或者驚俾人批評嗰陣，我哋就會着起呢件盔甲，我哋變得防備，變得麻木，甚至變得刻薄。因為喺我哋嘅潛意識入邊，我哋認為只要我做到完美，只要我做到無懈可擊，我就唔會受傷。但 Anna 想話俾大家聽，盔甲雖然保護到你，但同時亦都令你同外界嘅連結斷絕咗。當你拒絕展示你嘅脆弱，你就同時拒絕咗真正嘅親密、真正嘅愛同埋真正嘅快樂。書入邊有一個好重要嘅概念，叫羞恥心 （shame）。呢種感覺同內疚唔同，內疚係我做錯咗事，而羞恥係我係一個錯誤。當你覺得自己唔夠好、唔夠靚、唔夠有錢嗰陣，嗰種我唔配嘅感覺就係羞恥心。佢係所有恐懼嘅源頭。佢會同你講：你唔好去試啦，試咗失敗咗，你就醜死人啦。我哋好多時唔敢去爭取想要嘅嘢，唔係因為能力唔夠，係因為我哋驚，一旦我哋出咗力，但係失敗咗，嗰種我唔配嘅感覺就會俾全世界睇晒。Brené Brown 教我哋要對抗羞恥，最簡單嘅方法就係講出嚟。羞恥最怕光，當你願意對一個信任嘅人講，我其實好驚自己唔夠好，羞恥心就會瞬間減弱。咁咩叫 Daring Greatly 呢？呢本書意思係喺一個充滿批判嘅世界入邊，你仍然願意赤裸地企出嚟。呢個過程好痛，好似你想去表白，你想去轉行，你想去創業咁。你會驚，你會覺得自己好樣衰，但係呢種狀態就係你生命力最旺盛嘅時刻。書入面講到，現代社會好多時都有一種匱乏文化。我哋成日覺得自己唔夠瘦，唔夠有錢，唔夠成功，唔夠完美。社交媒體更加放大咗呢種感覺。見到人哋打扮靚靚咁影相，去旅行，買名牌，就會覺得自己好落後。結果好多人就開始着上盔甲保護自己。完美主義者覺得，如果我做到100分，我就唔會俾人批評。但真相係，你就算做到100分，批評你嘅人永遠都有。所以 Anna 想教大家一個習慣，學習擁抱唔完美，試下由細微嘅嘢做起，唔好追求屋企一塵不染，唔好追求交俾人嘅報告零錯誤。雖然工作要嚴謹，但唔好苛責自己嘅人性。當你接受到我就係有缺點，但呢樣嘢令我成為獨特嘅我，
你就會發現你嘅生活空間會大好多。大家都渴望愛，渴望朋友，渴望俾人理解，但你知唔知真正嘅連結係點嚟嘅？唔係靠你嘅成就，唔係靠你嘅學歷，唔係靠你嘅外表。真正嘅連結係當你展示你最唔完美、最脆弱嘅一面俾人睇，對方講咗一句，原來你都係咁，我以為只有我係咁咋。嗰一刻，嗰種共鳴就係愛嘅根基。如果你想身邊嘅人更親近你，首先要放低你嗰套我好強，我所有嘢都冇問題嘅偽裝。書入邊最後提出一個好重要嘅概念，就係 wholehearted living，即係全心全意嘅生活。呢一種生活唔係追求完美，而係承認自己已經足夠，然後勇敢去愛、去活、去冒險。Brené 話，敢於偉大嘅人並唔係冇恐懼，而係即使有恐懼，都仍然選擇去行動。最後，如果你而家想開始練習脆弱，可以由以下幾樣開始。第一，承認自己嘅感受。當你覺得好驚，覺得唔夠好嘅時候，試下喺心入邊或者同信任嘅人講：我而家好驚，但我仍然想試下。第二，減少完美主義，唔好等到所有嘢都完美先行動，容許自己有唔夠好嘅時候。第三，勇敢表達，喺安全嘅關係入邊，試下講出自己真正嘅感受同需要。第四，接納自己嘅不完美。當你犯錯或者失敗嘅時候，試下用溫柔嘅態度對待自己，就好似你會對待一個好朋友咁。生命好短暫，如果你一直將自己鎖喺嗰件叫做完美嘅盔甲入邊，你會錯過好多風景。勇敢去受傷，勇敢去付出，勇敢去做一個唔完美嘅自己，因為呢樣嘢先係你最真實嘅力量。好啦，今日嘅讀書會就講到嚟呢度，你又有冇邊個位係一直好驚俾人見到嘅脆弱呢？如果你願意，可以喺下面留言分享，我哋會喺呢度接住你。我係 Anna，希望你今日可以放低少少盔甲，好好呼吸，下次見。